今日我哋又去呢個香港人餐廳食，今日食早餐。呢個呢叫做金星冰室。嗱，影下個門口先，一望就知係香港人嘢啦。你睇下有咁多中文字，有老夫子，揾到老夫子，又有招財貓，跟住香港美食。咁啊一個係香港人嘅茶餐廳，我哋又嚟幫襯佢啦。佢呢間鋪頭開嘅時間係9點。等我又影下咧佢裏邊先，睇下邊個。呢度啲 posters 咧係會不停 update 嘅。咁今期咧就係擺咗Ian 啦同埋 Anson Lo 嘅 poster。之前咧就係破地獄嘅，咁所以咧喺呢度都可以睇到最 update 嘅香港情懷。呢個就係餐牌啦。呢個餐牌就午餐啦。咁我哋今日嚟食早餐啊嘛。咁你食早餐，喂，你食乜鬼嘢啊？咁我哋咧陣間我哋就會食呢度最馳名嘅沙爹牛肉麵啦，同埋佢嘅港式奶茶啊。咁到底有幾正？喂，咩價錢啊？佢呢度咧食早餐咧，個價錢咧就係8磅咯，咁即係80蚊港紙度啦。咁又睇埋佢其他啲食嘢啦，咁佢有麵啦，有飯啦，有一啲餸啦，有咩煲仔菜啊？咁咧煲仔菜其實咧都唔太貴，9磅都有一個嘆下。咁真係要睇下揾日嚟試下佢啲午市啊或者晚市喎。咁跟住其實又再睇埋佢下午茶餐咧，價錢望落去都 OK 嘅，因為其實喺英國咧，你要食到一啲好香港地道色彩重嘅嘢咧，係要啲成本嘅。咁，完啦？我唔係，後邊咧就會睇到佢有啲咩飲品啊咁樣咯。咁重點推介，真係佢個奶茶咧係真係好正。咁呢個就我嘅早餐啦，係咪好香港 feel？好似以為我去咗一間香港餐廳呢。嗱，呢隻沙爹牛肉麵，大牙，啲麵好大牙。呢個就火腿通粉啦。咁即係你係咪好香港式啊？咁呢間都仲有個香港招牌金星冰室。哇！好彩我哋早啲去啫，如果唔係咧就要排長龍噶啦。都係啦，一係就9點前，一係就10點半後嚟呢度就會好啲咯。如果唔係就要等噶啦。咁今日介紹呢間金星冰室，希望大家都中意啦。佢位置喺 NG8。咁如果喺樂廷咸呢度住嘅朋友咧，應該都識得點樣去噶啦。咁我今日分享嘅片段就係咁多啦。係咧，多謝晒，拜拜。